大家好，今集係 Y147行動，今集就會介紹 Tomica 嘅37號7盒嘅邊爐。咁呢部係 Honda 嘅 Type R FD2啦，37號。咁個 size 係1:64啦。咁架車就大概係咁啦，佢就個圖有黑口啦，大盒啲嘅，咁就攞副正常版嘅俾大家睇啦。正常係咁樣擺個係大啲嘅。而家就開盒啦，我個界都附咗一下。都係有個膠套封住啦，咁就開架車出嚟啦。咁就白色嘅架車就白色嘅，後面係咁啦，Type R 寫住。佢個車頭啦，但係個鬼面有啲奇怪，好似個燈都係。咁佢冇得開門嘅呢一架設計就，咁呢個尾翼啦。試下都 OK， 好似冇避震啊。呢個避震應該好好。咁再講到大個轆就白色嘅咯。就係咁啦，我今集就介紹咁多，咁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 like， 同埋 share 俾朋友。咁今集就係咁多，拜拜。